你哋好，我係外賣仔。係嘛？茄蛋飯25個半，多謝。你有嗌咩？我冇嗌啊，我都未嗌，仲未嗌？送錯地方啊7號啊嘛。 ！7號，1號啊！你送去1號啦。咁你仲要唔要啫？搞錯啊！唔係我嗌嘅，點要啊？茄蛋飯喎。做咩啫？傻咗咩？好啦，橫掂你想食茄蛋飯，喂，我要咗佢。冇啦，人嗌噶嘛。我話我要先啊！過嚟啊！過嚟啊！咁俾我哋先得唔得啊？啊，咁巧嘅，1號又係叫茄蛋飯。要蛋麵咩？請請你幾好啊，番茄有益啊，有咩益啊？維他命 C 特別高噶，其他水果都有啫。其他水果邊有佢咁高咧？喂，唔收錢啊？多謝25個半啦。咁貴嘅？加底啊嘛。咁唔加底啊？36個8啦。唔加底仲貴過加底？唔加底12個2啊。唔加底咧？36個8咯。頭先又係25個半？唉，25個半啦。今朝早餐賣咩啊？咩啊？今朝早餐賣乜嘢？火腿蛋咯。幾錢啊12個2啊。加底咧25個半啦。乜早餐都有加底嘅咩？咁你加2條腸都得㗎。咁我加個3條腸要幾多錢啊？好啦，幾多錢啊？我係送外賣㗎咋。我問你幾多錢啊？我唔知啊。幾多錢？我真係外賣仔嚟㗎。你唔係外賣仔。